Hello，大家好，又係我卡卡老師啊。今日想同大家傾下，到底如果你有兩個小朋友，會唔會將佢哋一位小朋友去國際學校，一位小朋友去直資學校呢？點解會今日探討呢個問題？就係因為咧，我有個朋友喎，佢有兩個小朋友啦，哥哥同埋細佬啦。咁哥哥咧就係讀一間國際幼稚園嘅。咁跟住咧，佢就可以直升去佢哋嘅國際小學。咁點解要揀呢間咧？就係因為佢小朋友係嗰陣時得一位啦，但係第一位小朋友出世啦。咁佢亦都唔想佢咁有壓力喎，讀書嘅時候，而佢亦都好擔心小朋友第日升小學嘅時候咧，佢未必為佢揀到一間好啲嘅學校，好擔心咧小朋友讀書好有壓力。於是乎咧就揀咗呢間學校，咁就可以直接升讀佢嘅小學啦。咁但係當佢讀咗而家一段時間嘅時候，佢就覺得啦，咦，原來呢間學校佢英文為主啦，咁變咗其他範疇咧，佢就要出去同佢去補習，俾佢一啲嘅興趣班去學習嘅。咁佢就覺得，咦，原來都幾花時間嘅噃。咁同埋金錢上咧，亦都要預備一筆係俾佢去興趣班或者補習班嘅。咁而到細佬出世啦，咁佢嘅諗法就唔同咗啦，因為咧經歷過哥哥呢個階段啊嘛，咁佢就覺得，咦，唔係喎，細佬嘅性格第一同哥哥唔一樣，佢比較文靜啲嘅，亦都會比較專注啲，佢對認喺書本上面嘅知識咧吸收得都比較快嘅。咁例如係讀圖畫啊，讀出故事書一啲嘅內容啊，佢都掌握得好好，而佢嘅專注程度亦都比哥哥強嘅。咁於是乎佢就諗啦，第日會唔會去一啲嘅直資學校，會可以幫到細佬去成績會更加理想咧，亦都唔需要出去補習咁多，亦都未必係淨係學單一語言英文咧。咁佢就有呢個諗法。咁同佢傾偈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呢個諗法唔係未必唔可行嘅。咁但係咧有好處，亦都有壞處啦。先講好處啊，好處其實哥哥如果同細佬同一間學校，佢哋可以互相照應。細佬去到哥哥間學校，咁亦都第一金錢上會慳返啲校服費啦，因為哥哥嗰啲校服可以俾細佬着啊嘛。咁但係喺嗰個小朋友返學嘅開心程度嚟講，亦都會好開心㗎喎，因為可以同哥哥一齊返學。而家長嘅角度亦都可以係好專注咁係依間學校嘅教學之下去培育小朋友，例如佢嘅學習嘅模式啊，或者學校嘅calendar 啊，或者課後興趣班啊，老師嘅教學模式等等，你都會好專注得到。就算你連學校嘅家教會啊，或者學校一啲嘅家長參與部分嘅內容啊，你都會知得好清楚，因為你已經好熟悉㗎啦。咁但係如果分開兩間嘅時候，你會有啲乜嘢要注意呢？你要注意嘅就係兩間唔同類型嘅學校，兩間嘅模式唔一樣。咁一間可能要考試默書，一間唔使。咁一間嘅放假嘅假期同哥哥嘅唔一樣，咁已經係好大嘅差距。學校嘅運作亦都唔一樣，你打電話去請假。咁或者你唔記得交功課，或者你唔記得同個小朋友帶嘢，或者你要聯絡嘅學校嘅老師嘅模式都唔一樣，咁你變咗就要記兩樣嘢，你個 note 裏邊就要好清楚啦。咁除咗呢啲硬件上，可能媽媽去爸爸要去處理嘅嘢，我哋大人要處理嘅嘢，可能你 handle 到，買校服嗰啲金錢上我哋 handle 到之外，咁其實喺小朋友嘅心理上有冇影響咧？都有嘅喎。兩個可以一齊返學好開心，咁學嘅嘢都係好輕鬆，因為可以處理得到，兩個一齊去興趣班，兩個一齊去補習班。但係如果當佢分開嘅時候，兩位小朋友去唔同嘅班、唔同嘅學校，咁變咗佢哋返學時間可能唔一樣。佢一個要直資學校可能會要默書、考試、測驗，咁到時候就要溫書㗎咯喎。但係哥哥唔使。咁到時會唔會影響到細佬嘅學習咧？我覺得都有可能會咯。咁或者當細佬要溫書嘅時候，哥哥喺屋企嗰度又唔使溫書，咁細佬見到之下，你覺得細佬會唔會問點解佢唔可以去學哥哥嗰間學校咧？我覺得都會咯。咁變咗媽媽，你如果真係咁樣揀嘅話，
你就要為細佬揾到一個好好嘅答案，令佢聽咗之後，佢會繼續好開心咁樣返學。否則細佬就會覺得點解你要為我安排一間咁吃力嘅學校，而哥哥唔嚟呢？咁佢會唔會返學唔開心？佢會唔會覺得係咪佢嘅問題？你要去揀呢一間學校俾佢呢？會唔會係因為你哋唔錫佢？會唔會係因為你哋想佢 push 得更高？會唔會係佢嘅問題？小朋友你答佢為佢好，你覺得佢明唔明？為佢第日容易啲，或者係話第日哥哥都會去你嗰間㗎。咁點解哥哥而家唔嚟啊？點解哥哥而家唔去啊？咁小朋友係一定會問呢啲問題，而你又覺得你可唔可以 handle 得到呢？因為其實小朋友返學開心，佢嘅心理壓力要係冇，或者係佢要接受呢樣嘢，其實係一件幾難嘅事。相比如果你要佢去一間係你嘅學校，或者係要辛苦學校，我覺得更難咯。你要解決到佢個心理關口先咯。因為哥哥唔係啊嘛，而小朋友細佬係啊嘛，咁你一定要解決到佢嘅心理嘅答案，如果唔係，佢嘅心理壓力會好大，佢同埋會有心理障礙咯。咁所以如果家長要落呢個決定嘅時候，我真係好建議家長要諗清楚係咪要有呢個必要，同埋你亦都諗諗，你當初為哥哥揀呢一間學校，你都係想去 Happy School， 咁係咪為第日大個會俾佢去外國留學呢？咁如果係你係咪話嗰陣時都諗佢冇中文或者冇其他語文係唔緊要呢？或者你嗰陣時已經係咪揀咗話出去補習咪得咯？咁而家你係咪覺得唔得而要翻去呢一個起點，為細佬去揀另外一類嘅學校？如果係得嘅話，咁點解你唔俾細佬去埋呢一間？如果你覺得唔係喎，真係覺得係有啲失落嘅喎，係真係要係有啲時間去彌補翻喺哥哥嗰間學唔到嘅喎，例如興趣班真係要多喎，去嗰啲補習班，咁你就真係要為哥哥籌謀打算，第日點樣去埋細路間直資學校啦，因為要入翻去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㗎，要入一間直資學校，咁所以家長你可能係真係要好細心去諗翻，到底係咪真係要為兩個小朋友去一啲唔同嘅學校而做好準備？如果係嘅話，可能真係要諗好一個好好嘅原因，去話俾細路知點解會為佢揀呢間，可能喺揀嘅時候同細路一齊去揀，一齊去做呢件事。否則嘅話，可能佢第日係會經歷一個唔開心嘅讀書嘅時間咯。咁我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任何嘅意見啊，或者想分享嘅話，可以係留言俾我啦。Bye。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記住撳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